啊，咁亦都有人繼續入緊嚟啊，繼續 OK。咁啊，如果有啲未入到嚟嘅，你盡快叫佢哋去盡快入嚟啊，係啊，咁就可以繼續聽啦。好啦，咁我講翻先，咁即係我哋過往都做過好，即係我自己先係起碼做過好多唔同款式啊，唔同嘅 training。咁但係我發覺咧喺 OD Life 裏面咧，其實唔使咁多 training 噶，真係。但係咧都有啲嘅嘢都係需要有嘅，即係舉個例，譬如好似我舉個例，好似30分鐘嘅 SOP 啊。係咪？有冇人？我想問，係已經識得或者已經上過30分鐘 SOP 呢個 training 啊？請舉手，撳個一字，撳一字，OK，撳一字，OK，好啦。咁嗱，記住大家繼續 keep 住俾回應啊，因為我要知道大家係咪個狀態嘛，係啊。咁啊，另外如果管理員就幫手繼續add 啲嘢入嚟俾佢哋，OK。好啦，咁而咧30分鐘 SOP 個 training 咧，我覺得係做呢個 business 咧最基本一定要識嘅一樣嘢嘅，就係呢個流程當中，即係我哋做呢個生意當中咧，最基本就係話你約人之後，你點樣去喺嗰30分鐘試機嘅時候去做啲咩咧？嗱，記住一樣嘢就係咧。其實我呢個生意咧係在乎體驗，記住在乎體驗，OK，唔係在乎你識講啲乜嘢啊。當然你識得講得好叻、好掂嘅係會加分嘅，但係真真正正咧令到呢盤生意成功嘅係一定係首要係體驗行先。所以即使你自己口才唔一定係好，唔一定係好叻嘅，唔緊要嘅，都可以做得到嘅。有好多人唔係口才咧，但係佢都可以做到 M1 啊、M2 啊、M3 啊。唔一即係舉個例，好似舉個例啊，我唔好介意阿 Kit，即係舉個例，好似阿 Kit 咁，佢未必係講會係好犀利嘅喎，係咪先？即係佢分享好叻嘅，佢分享個 part 好叻。但係如果你叫佢去做 OPP，佢未必係佢嘅強項嚟噶嘛。但係佢都 M3 度噶。明唔明先？即係所以每一個人，甚至又或者有好多唔同嘅 leader 咧，佢有唔同嘅優勢喺度嘅。咁所以你一定要揾出自己優勢先，同埋我成日都同啲朋友講咧就咧，30分鐘 SOP 你一定要識啦。但係識咗之後咧，你要知道咧，你點樣運用呢套嘅系統咧，去幫助到你自己去發展你嘅團隊嘅。啊，咁所以30分鐘 SOP 係第一個你要識嘅一個嘅training 啦。咁呢個咧，其實我哋係有一個 video 啦，YouTube video 啦，大家都知咧，我哋有 YouTube video 係已經去隨時可以睇翻啦，教大家點樣去啊做呢個30分鐘 SOP 啦。咁當然，如果以大機嚟講，我哋就20分鐘 SOP 差唔多啫，其實大同小異嘅啲。OK，咁即係舉個例當中最緊要咧，呢個 SOP 當中，大家最緊要記得，盡量喺試機嘅過程少講嘢。明唔明啊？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咧，我做呢個生意當中咧一個好大改變嚟嘅啊！要練習自己唔講嘢啊，明唔明啊？嗱，即係我相信咧，大家咧喺做呢個30分鐘 SOP 當中咧，其實好多時咧都會咧講到，係諗住喂，哇，好似好悶咁喎，係咪啊？即係如果你唔講嘢，好怪嘅喎，dead air 咁啊，就係要有呢種感覺。就係要想個人咧真真正正唔係聽你講嘢啊！你唔好成日掛住係要嗰人喺試機嘅當中就不斷同佢溝通嘅傾偈，唔係嘅嚇。調翻轉咧係咧，等佢專心試好部機，試好晒部機之後先至講你要講嘅嘢，即係 plan 啊，或者係個生意模式啊、商業模式啊等等各方面嚇，一定要好好緊記呢個概念嘅。咁基本上我自己啦，都見過好多 case 就係咧，佢未試部機而走去講 plan 嘅話咧，個效果同試完部機先講 plan 嘅話係天淵之別嘅，真係嘅喎。OK，所以一定要學識咧喺嗰30分鐘試機嘅裏面咧，嗱個裏面 detail 我唔講呢啲咩啦，但係你起碼嗰30分鐘裏面盡量唔好講嘢，係透過影片去説話，係透過等佢自己體驗呢個嘅呢部機嚇。而咧讓佢自己親身咧去體驗呢部機嘅好處。嗱，咁我想訪問下有冇啲人啦，就咧舉個例，好似有啲本身係一啲直銷嘅 leader 嚟噶嘛，本身已經係。咁我記得曾經咧我都同阿 Joey 都分享過啦，就咧佢本身都係一個係某間公司嘅3萬幾人團隊嘅 leader 嚟嘅。咁但係咧當佢發覺去做呢個嘅 OD Life 嘅初期啦，OK，同2個禮拜後我再
同佢傾開偈先知啊，原來佢未知道 SOP。當佢用咗 SOP 之後咧，就發覺天淵之別嘅喎。嗱，我想阿 Joey 有冇少少嘢分享下呢個可以？Joey 喺度咧 Hello，我喺度，？OK，我喺地鐵，我啱啱聽到哥哥分享，係啊，大家都聽到我，因為我比較嘈。我聽到，係啊，哦，係啦，因為開始啱啱做嘅時候咧，我同我家姐咧就兩個好似姊妹花咁啦，即係好似佢介紹我喎，咁我家姐咪 leader 咯，咁我就約人咧就好自然就會介紹嗰個家姐識啊，好似介紹 leader 咁，跟住咧就由我家姐講咁啦。咁我哋其實冇聽過嗰個 SOP 嘅，即係30分鐘 SOP 嗰個流程，咁變咗咧就真係講好多嘢，佢又講，我又講，佢又講，我又講，大家好似爭住講嘢。咁其實真係嗰個新人有好多時都冇空間靜低落嚟，亦嗯都真係好似 SOP 嗰個訓練裏邊講，嗰個人就預咗我哋會 sell 佢咯，所以佢就預咗會可能點樣講一啲 excuse 去做我哋咁樣咯。嗯咁到真係約咗好多人都唔能夠 one time closing 之餘咧，有啲都未必翻轉頭再試啦。咁我就覺得以往個即係closing ratio 咧就唔會約咁多人都 closing 唔到一個嘅喎，即係10個可能都未必有兩個啊咁樣。嗯咁所以就我哋就反省，跟住我哋又問火哥咯，跟住火哥其實有個 SOP 要可以了解。咁哇嗰晚真係漏夜聽，聽完第二日即刻用翻出嚟，即係撳住自己唔好講嘢，盡量唔好係啊，即係提自己又提家姐，唔好講嘢咁樣。咁其實都要啲時間嘅，大家都咁變咗而家磨合咗之後咧，我哋大家就可以即係更加事半功倍咯，嗯嗯。就係咁啦。多謝阿火哥嘅，係啦，嗰時即刻有呢條片俾我哋去學習咯，啊，所以就咁。我覺得呢個咧係一個好多 leader 嘅體驗嚟嘅，就係嗱，新人咧佢未必即係如果未做過網絡行銷或者組織行銷呢一行咧，佢未必有咁深體會嘅。但係我哋呢啲咧，即係講慣嘢啊，即係不嬲都靠口才，靠把口去，靠把即係叫透張嘴去咁樣同人講嘢噶嘛嘅話咧，其實以前我哋好強調個說服力嘅，OK，因為說服力就係財富嘛，說服力等於財富，啲你要記住大家 OK。好啦，咁但係咧，就發覺做 Only Life 咧唔係咁嘅，原來調翻轉係體驗式啊，OK，一定要好好做好個體驗先，呢個先最重要。咁所以喺嗰30分鐘或者20分鐘裏面咧，嗰個體驗局佢能夠安靜靜下嚟嗰種感覺咧，先能夠令到佢之後你再溝通下。嗱，唔係話後邊你唔使口才啊，你後邊可能需要同佢繼續傾下 deal 啊，各方面或者甚至乎傾 plan，OK。咁但係咧，當你嗰20分鐘或者30分鐘，你真係讓自己靜下嚟，觀察佢嘅反應嘅話咧，你真係會事半功倍嘅。我哋都咁樣呢個就係我覺得好多我哋做體會嘅時候會知啦。咁當然第二啦，就係我相信亦都有好多人咧，佢哋係會中意喺出邊傾嘅，係咪啊？喺出邊傾嘅話，好多都係咪？咁冇話好與唔好嘅，冇話絕對嘅。不過咧，喺我哋嘅體驗嚟講啊，即係喺我哋啲5個月啦，依家叫做係咪先？今日6月22號啦，咁我哋而家1月18號先正式開波咁啦。咁你其實呢5個零月嘅體會當中咧，就真係發覺咧，如果你能夠約到上去新太陽廣場嘅，即係一個會場啦，所謂叫做嘅，你約到上去我哋個試機點嘅話咧，其實咧個效果咧，比你喺出邊咧係好5至10倍嘅，可以話。甚至乎咧，我知道咧，有啲人咧，佢上到嚟啊，即係學識運用會場嘅優勢嘅話咧，其實咧佢嘅 closing rate 咧係去到90%以上嘅，即係上親嚟都接近入咁滯嘅喎，one time 或者 two time closing 嘅咯，其實係咁嘅。OK，咁所以好好去運用會場嘅優勢先一定要。咁當然啦，即係呢個我今日唔係喺度，今日又唔係真係喺度教邀約咁，但係我想係先用一個嘅基本嘅概念俾大家咧，去知道其實呢個生意嗰個模式點做，同以前好強調，哇！你個口才好叻啊，出去傾單啊，乜乜嗰啲，唔係嘅，完全唔係嗰樣嘢嚟嘅，即係千祈唔好用翻以前嗰種方式去做 OD Live，OK？因為我自己都用咗2、3個月時間咧去轉我自己模式㗎，OK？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有啲係講生意啊嘅概念啊嗰啲，本身我哋已經有咁嘅 concept，有咁嘅根深蒂固，一定會比一般
嘅未接觸過呢個行業嘅人咧會更加快啦，OK，咁一個說服力更加強啦。咁但係咧，就唔代表咧你未做呢個行業就係 OD Life 會慢啲，唔係㗎。OK，有啲人未做過直銷呢一行㗎，其實或者未做過組織行銷呢行㗎，但係佢都可以喺度做得好快㗎。嚇，個問題個重點就係你究竟好啦，即係第一就係講緊30分鐘 SOP 個概念啦，你好有冇好運用啦？呢個第一，第二有冇好好借力嘅？嗱，我見咧有第二咧就係咩咧？個所謂借力咧就係借當然借會場嘅力啦。真真正正嘅 A 記住，真真正正嘅 A 啊，係部 P90 Plus 或者 P90，唔係任何人，記住，唔係任何 leader，唔係任何人。OK，真真正正嗰個 A 個大 A，記住 OK 嚇，係部 P90或者 P90 Plus，你最重要去學識 T up 佢先。OK，好啦，咁但係其次。你可能真係喂，我真係好多嘢都唔識啊，或者各方面嘅，你都亦都可以借助一啲 A 角色嘅朋友，即係可能你嘅介紹人啦，或者介紹人嘅介紹人啦，或者介紹人嘅介紹人嘅介紹人啦，呢方面啦，你可以去借助佢哋去幫你去傾人啦，或者係講 plan 啦，各方面啦。咁初期開始嘅時候，我覺得大家多啲去借助你嘅推薦人或者係推薦人嘅推薦人嘅力咧，去分享咧，你都會事半功倍嘅。嚇，都會容易好多嘅，就唔使下下話誒靠自己講啊，靠自己去分享啊咁樣，因為可能根本連你都未係好熟嘅時候，咁你有時有啲嘢咪講得唔係咁到位咯，咁你講得唔係咁到位嘅時候，有啲人就可能佢未必有第二次機會俾你嘅喎，明唔明先？OK，咁所以咧如果你能夠第一次嚟嘅時候咧，已經可以借助影片複製啦，30分鐘 SOP 啊，再加埋有個 A 角色喺度幫下你嘅話咧，你就真係可以容易去開始呢個生意好多嘅。OK，所以咧其中一樣咧，所有新朋友入到嚟嘅時候咧，所有新朋友入到嚟嘅時候咧，OK，大家要記得一樣嘢就係咧，一定要同個新朋友講，究竟除咗你之外。除咗自己啊，譬如我當我介紹個新朋友，OK，我介紹阿 Kit 咁我當啦，OK，好啦，咁我推薦阿 Kit 嘅，事實上我真係推薦阿 Kit，好啦，咁我推薦阿 Kit 之後，其實阿 Kit 上邊或者我上邊有啲乜嘢人係可以幫到佢去傾人咧，或者去分享呢個嘅產品或者分享呢個事業咧，你一定要第一時間話俾佢知。OK，咁通常咧，我見咧好多唔同嘅團隊咧，即係我哋叫做 MVP 團隊啦，成個嘅 MVP 系統啦。但係 MVP 系統都好多分支噶嘛，OK，唔同嘅分支有唔同方法嘅，我發覺，OK，好啦，我見有啲分支好得意嘅，佢哋咧就誒，佢會點咧？佢哋會一佢哋會做一個，或者我之前我初期都係噶，我都會做一個叫做鐵三角，即係一個三人群或者四人群嘅概念。嚇嗱，舉個例啊，即係當我推薦咗個阿 Kit 翻嚟之後咧，我咧會同阿 Kit 啦，同我嘅推薦人啦，同我推薦人嘅推薦人啦，咁樣啦，即係舉個例，可能阿 Paul 或者係阿 Francis 咁啦，即係阿 Francis 推薦 Paul，Paul 推薦我，我推薦阿 Kit 噶嘛，咁我哋三至四個人咧就開個群，OK，嗱，首先我會加阿 Kit 咧落去大群先嘅，跟住加埋阿 Kit 咧落去預約群先。嗱，我哋有大群有預約群㗎嘛，本身最基本兩個群啫嘛，即係你預約，OK 係啦。咁跟住咧，我另外會開多個群咧，就係咧係專係 for 佢同我溝通，但係會有埋我嘅推薦人喺度嘅，OK。咁有咩好處咧？就係咧，讓你嘅推薦人都知道究竟呢個人係咩人，同埋大家識到溝通到，有乜嘢問題或者有咩事咧？如果咁啱佢需要 support，我又 support 唔到佢，我個推薦人可以 support 佢。明唔明個概念？OK，即係一定咧，好好做好呢個嘅小動作，即係小嘅群組。OK，呢個群組咧唔係 for 佢 at 其他佢啲 team 未入嚟，唔係個呢個群組專 for 佢啫。所以咧，其實咧，如果你睇到我 WhatsApp 嘅話咧，我揾次開個 WhatsApp 俾大家睇。哇！我 WhatsApp 群多，我啲 WhatsApp 群多到嘔嘅成。OK，所以我有時我即係唔好介意，有時有啲人咧自己單獨真係揾我咧，我真係會 miss 咗啲 WhatsApp 係唔出奇嘅有時咁啊。咁但係咧呢個跟進模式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咧如果你識得去咁樣做嘅時候咧，其實你或者你嘅推薦人或者係推薦人嘅推薦人
或者甚至乎最好個群裏面有啲 M1 以上嘅人喺度啦嘅話咧，可以幫到你去 follow up 呢個人嘅狀態發展。咁好多你知好多人啊嘛，你知我哋香港人啦，特別係咪？即係佢哋大家都唔係咁中意咧喺個大群嗰度吹水噶嘛，傾偈噶嘛，係咪？淨喺度睇嘢啫嘛。我見你大家有睇嘢嘅，但係唔講嘢噶嘛，成日都 OK。即係我都慣嘅，OK，即係正常嘅。所以咧，我另外咧會有個叫做領導群嘅。個領導群咧就通常係我比較熟啲，或者係我即係同我溝通得多啲嗰啲嚇。咁我覺得啊，佢又發展到一定程度，雖然未到 M1，但可能推薦咗10個8個咯喎，咁樣爭少少到 M1 喎，咁樣。咁嗰啲我就會加佢入一個去做領導群嘅，OK，咁啊熟啲嗰啲咁咯。咁但係你哋都可以有你哋自己嘅領導群嘅，譬如所謂叫做你團隊你個小團隊核心群啦。咁呢啲一啲基本嘅概念要知啦。嗱，其實我講呢啲 step 咧，全部都係咩咧？係我哋呢4、5個月裏面咧嚟咧咁快發展速度當中咧，不斷去修正而揾到出嚟一個其中一個 way 咧，去幫到大家去 follow up 你個團隊。因為咧，好似我咁，即係因為我今日主要題目係講咩啊？係講快速 M1 甚至乎快速 M2 之路啊嘛，係咪先？點解會講 M1 M2 啊？點解咧？有冇人可以答我先？M1 M2 點解咧？點解唔講 M3？有冇咧？有冇可以話俾我知？開麥可以。M3要經過 M1，經過 M2先去 M3噶嘛。咁 M1就係一個基本一啲咯。嗯，係。仲有咧？你仲有冇其他？過咗 M1就可以去到後邊咯。如果唔係，你唔可以一下子去到 M3噶嘛。係我，OK，覺得係容易啲達到小目標小贏嗰個感覺咯。係啱。仲有咧？M 開可以分紅咯，可以開始分紅，可以分紅。係誒，仲有咧？嗯喺 M1、M2嗰度累積經驗。，M1 嘅累積經驗。仲有咧？M1、M2你如果係紮實嘅話，你前 M3就好易到。啱，係。仲有咧？可能M1、M2咧，即係基本上你已經形成一個小團隊，有分支，咁變咗就嗰個裂變速度就開始快咯。係。仲有咧？繼續。我都複製 M1咧，其實就變 M2，複製再繼續複製 M1就變 M3。冇錯，係繼續 OK 啊，我繼續。仲有咧？嗱，其實好好玩啊！我覺得今日咧係一個即係俾大家咧，即係我相信大家都已經有啲 M1、M2、M3喺度啦，係咪？咁所以多啲去發表你哋嘅意見咧，其實發表你哋嘅睇法咧，其實係有助大家喺未來你哋帶團隊當中咧係會事半功倍嘅。好，繼續做咩？點解會講 M1、M2 咧？繼續講。我覺得 M1係一個快速攞結果成功嘅一個基礎啦。咁跟住 M2嘅話就已經係培養佢嘅領導力咯。咁如果去到 M2之後去 M3就會容易咯。係 OK，呢個都講得幾好。繼續，仲有冇其他答案？我自己阿 Polly，我覺得M1嘅時候咧，即係之前期咧係打好基礎嘅時候，即係如果前期做得對自己嘅要求嚴格啲咧，跟住上嘅時候嗰個點講咧？因為我哋要帶下邊嘅人嘅時候咧，會容易啲咯，輕鬆啲咯。即係呢個係我嘅體驗咯。咁上 M2嘅其實真係複製多10個8個自己咁上咯，係咪咁啊？OK，都係一個好答案，係啊。好啦，嗱，其實咧，我相信大家咧聽咗咁多唔同人嘅一個分享分析咧，大家都有一個重點啊，我相信知㗎啦，就係咧 M1咧，你上 M1咧都仲可以靠自己嘅，係咪啊？即係左邊嗱，如果以你簽嘅單全部以$1000計啊，咁你都係左邊14，右邊14啫。如果你簽嘅單用$2000複製嘅話，你左邊7個，右邊7個啫嘛，係咪先？其實你傾嘅人唔使好多㗎，係咪咁但係就好簡單已經上到 M1，叫做攞到全球分紅啦。當然啦，
M 一頭先我見到有啲嘅朋友都講啦，M 一係一個基石嘅，係非常之好嘅概念，就係、如果你團隊係能夠創造更加多嘅 M 一，即係好似我而家好似有70幾個 M 一人啊，我印象中好似係，即係淨係 B 區啊，我嘅 B 區有70個 M1 嘅已經係。OK，咁咧呢個係一個好嘅基石去讓你個團隊爆發。咁但係首先你自己做咗 M1 先啦。咁好多時咧，當你上咗 M1 咧，其實你嘅身份、你嘅角色、你個心態上係完全升咗呢嘅喎。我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呢樣嘢啊？OK，其實呢個係喺NLP 裏面啊，即係最基本一個嘅誒概念嚟，就係你身份變嘅話咧，其實你好多嘢都會變，你嘅行為模式會變嘅。OK，你成為一個 M1 之後，OK，咁當然啦，你成為 M2 啊、M3 啊、M4 就更加啦。OK，好啦，咁但係由 M1 去 M2 咧，呢個階段咧係鍛鍊啲咩咧？係鍛鍊緊唔係你嘅推薦能力啦。OK，因為咧好似嗱舉個例啦，好似我咁，其實我而家暫時直推唔係話好多人嘅啦。OK，我應該聽日我會直推有直推一個新人啦。OK，即係都係16個啦。嗰個都會做嘅。好啦，咁但係咧其實我而家只要直推咗15個嘅啫，正式嚟講15個人嘅啫。嗱，我想問呢度先，有冇人係已經推薦咗15個人或以上？請舉手。15個或以上有冇啊？有有嘅唔知喺邊度舉手？ ，Winnie 係嘛好啊？Winnie 仲有啊嘛？啊不啊，因為如果你推薦咗15個或以上嘅，請喺個群撳個一字，撳個一字。你先係咪分享嗰度啊？唔係喎，我聊天室15個會啊，Emily 15個啦，Eason 都15個啊，咁犀利啊！阿 Kit 超過15個啦，都係咪？嚇，仲有咧？拿督應該有。Eason 係 Kawa 嚟嘅。我有，不過我都唔 Eason 知喺啊邊度。 Eason Kawa 啊，唔係啊，係啊。唔好意思。OK，我見你個名咁型嘅。OK，好啦，咁即係話咧，好啦，即係阿 Jesse 又有啦，ET20唔知邊個 OK，嗱，即係話其實好多人咧都推薦咗超過15人以上嘅喎，真係唔少嘢嘅喎，我覺得好犀利嘅。OK 嚇，其實對我嚟講，我本身推薦能力咧唔係話好強嘅，其實我推薦能力唔係好強嘅。OK，即係我意思直推人數啊，唔係好多，唔係話好多嘅啊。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以前嗰個年代咧，即係我做上一間產品公司嘅時候，我直推200個啊，大約直3年，不過用咗3年時間，直推200個啊。咁但係咧，我都唔係話一開始就推好多人嘅，我係慢慢推，慢慢推，慢慢推下推下推下。OK，咁而咧，但係點解我推薦15個會發生咗演變成2100人出嚟咧？OK，係因為咧，我發覺咧，我對比翻啊，即係或者你哋可以咧，如果推咗15個咧，你哋私底下你哋可以俾你個戶口我就知嘅，你俾你個戶口啊，即係個會號碼我咧，OK，我 check 一 check 你哋咧就知咧，其實你要問翻你直接推薦咗嗰啲人，OK，你要不能呢個要，我覺得大家一定要檢視嘅，你推薦咗人之後，嗰啲人有冇推薦2個至4個先？嗱，呢個好緊要嘅，其實。即係你有冇令到佢哋盡快回本，就唔係喺度自己齋推嗱。你上 M1 咧，自己齋推係冇問題嘅，做到㗎。OK，所有啲推薦王都7個啫嘛，14個啫嘛，直推係咪？即係可能因為你可能一邊有機會有啲人跌下落嚟咁樣，又唔覺意彈幾個咁樣，咁你好快就上到 M1、M2，唔係 M1 嘅。但係咧，如果你要上 M2 咧，就絕對肯定唔能夠靠自己推㗎嘛，係咪先？係咪？係咪先嚇？咁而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我之前我有時講訓練會定咩你唔記得咗，定係 OPB 有冇講過？咁就咧，其實我直推15個當中咧，有11個咧係 M1 以上嘅。OK，嗱而家暫時啊有一個準 M4 啦，即係 Henry 啦，跟住 M3 啦，阿 Kit 啦，跟住 M2 嘅就係阿 Ken 啦。跟住其他譬如好似阿 Catherine 啊，我直推啦，跟住阿 Andy 啊係 M1 啦，跟住阿 Catherine 又係 M1 啦，跟住邊個咧？最後6個，跟住
Alan 啊 M1 啦，跟住Fiona 啦，越嚟越接準 M2 啦，Fiona 就咁跟住諗下先，仲有幾個唔記得咗好啦嗱，即係咧，我想講咧就係呢樣嘢就係咧盡可能咧你要大家一定要咧有個意識就係咧，你直接推薦人，盡可能令佢最少上到 M1 先。OK，佢去唔去到 M2 咧，就真係要好靠佢嗰個嘅領導力有冇發展到出嚟啦。但係咧，佢去唔去到 M1 咧，係好睇你有冇去激發佢嘅，明唔明先？呢個好緊要嘅咁所以一定要咧做一樣嘢就係咧，我當時因為我以前咧就好好強調推薦新人呢個概念嘅，但係咧喺 OD Live 我發覺咧唔一定係好強調推薦新人嘅，係你點樣令到你推薦嘅人回本先，呢先最重要。即係佢哋能夠推薦4個，當佢哋能夠推薦到4個嘅時候咧，你協助到、引發到、激活到、幫助到咩都啦。OK，你出嚟食飯又好咩都啦。OK，你總之引發佢一定要推薦到4個嘅話咧，你就發覺咧嗰個人咧嘅 energy，嗰個人嘅思考模式，嗰個人嘅對呢個生意或者對呢個 OD Life 嘅一個叫做感覺咧同睇法咧係唔同咗嘅，明唔明先 ？OK，明白嘅請打個8字。我睇有幾人喺度打先有，明白啦，8字。OK，好啦，咁喺呢方面咧，我都想邀請1、2位啦，或者2、3位啦，你嘅人啦，去分享下呢方面嘅睇法或者體驗即係你直推嘅人，一定要讓佢盡快回本，你會點做咧？有冇人可以分享下？有冇啊？冇啊？鼓勵佢盡快邀約朋友上公司。鼓勵盡快邀約朋友上公司。好，仲有咧？教佢邀約咯，然之後等佢帶2個人上嚟幫佢服務咯。冇 OK，呢個都係好好嘅方法。OK，教佢邀約，跟住讓佢盡快帶2個人上嚟，跟住幫佢服務。OK，跟住咧，仲有咧？我代阿 Jackie 講啊，不如呢個係我嘅感受。當初佢同我講，你想唔想免費踩咁樣？跟住咁我就好好奇問佢點樣可以免費啊咁樣。跟住佢就講如果你帶朋友仔，即係又幫佢健康，跟住你就可以回本噶啦咁樣。咁我就再問佢點樣可以帶幾多個朋友啊，各樣嘢啊咁樣。咁我覺得佢呢一個幫我咯，可以即係其實係好幫到我。OK，好啦，跟住咧，呢個我體驗。跟住咧或者你亦有兩種嘅回答方式。第一，你可以講下你會點樣激活一個新朋友，你又可以講下你點解會被激活嘅當時，可以分享下你個 why，你個 why 係咩咧？點解為什麼會被人激活到咧？咩原因咧？有冇分享下？有冇啊？係新明嘅。喂，係Donald。嗱，就你激活咧，當初我係純粹一個叫做賣產品嘅，咁你激活盡快上去呢個行業咧，咁Kit頭講就話，其實呢部機好快唔使錢，好快翻本㗎啦咁樣。嗰時未教到係話，你推3個啦、4個就翻本啦咁樣。咁即係話係上邊本身可以收到佢嘅5%嘅，咁你就可以好快翻本㗎啦咁樣。即係咁原因之一啦。因為好多個有啲啱啱開頭嘅就唔係直接喺擺下邊㗎嘛，直接㗎嘛。
咁人多之後咧，可能買得好低㗎嘛。當時嗰刻裏邊就，咦，我直接跟嗰個嘅，喂，好，你好快翻本㗎啦，呢個直接跟我啊嘛，咁我快爆，跟住你就會好快收到個互助獎㗎啦咁樣。咁呢個其中之一啦。咁呢後期嗰啲咧，咁變咗可能買得好低嗰啲咧，咁我通常都話，而家你演3個、4個，如果你3個咧，基本上就已經花晒錢。4個話咧，開始有錢賺。咁你教翻同樣教翻佢哋每個方法都係1拖3，三個，咁佢哋大家都好開心㗎嘛。呢樣嘢係少少激勵嘅作用咯。當初我係咁嘅心態。咁所以我見咧就係好多唔同人咧都有因為唔同嘅原因而被激活嘅。咁有一樣嘢重點就係咧，我當時啦，即係我其中去激活一啲唔同嘅朋友嘅時候咧，啲 friend 咧就係有啲係好似阿 Kit 咁會逼佢啦。OK， 係嗱，我覺得你要即係或者好似阿 Fiona 嗰啲人咧打個電話，喂，唔好諗咁多，入咗先咁，即係有個有啲係唔同嘅方法嘅。OK，咁阿 Henry 嗰啲就佢自己已經被激活咗啦，因為當時佢第一次係見阿 Brian 嘛，係嘛 Andy 都係嘅。OK，好啦，咁但係咧重點就係咧都係嗰句就係咧簡單嚟講，你要俾佢哋見到未來。OK， 見到個未來喺邊度啊？呢個就係我覺得點解我哋能夠做得相對比較快嘅原因嚟嘅，即係相對好多公司啦。OK，我哋即係而家你諗下，短講緊5個月已經係即係2200人嘅香港已經 OK。咁喺呢個直銷即係香港嘅直銷類裏面嚟講咧，即係產品直銷講緊 OK，都算叫做唔係慢嘅啦，應該都算叫做好快。我唔知大家對呢個行業嘅理解有幾深咯。咁但係已經算係非常之快嘅已經 OK。咁所以其實咧其中一樣嘢就係當然啦，我去激活一啲新朋友嘅其中一個方法就係我成日講嗰5、4、3、2、1啦。OK，咁但係咧都要重點就係咧，我當時係點做咧？我通常我咁樣卡啦嘅，我推薦2個，一個禮拜推薦2個至3個，跟住第二個禮拜咧係盡快去協助嗰2、3個去回本。即係我當時係咁樣卡啦咁樣做嘅。OK，跟住又推薦1、2個，跟住又協助佢哋回本，跟住再推薦1、2個，跟住再協助佢哋。因為咧好得意嘅，當你逐個咁樣激活嘅時候，你逐個擊破咗嘅。我即係個概念就係佢哋咧，因為佢推薦嗰3至4個人嘅時候咧，嗰個過程咧已經讓佢能夠學習到點做呢個生意啦，點樣去同人分享啦，我哋點樣同人傾啦。起碼通常都係一般都會我哋或者去幫佢傾人㗎嘛。OK，有啲當然叻啲佢自己傾。咁但係咧喺佢回本嘅過程當中，已經係一個訓練嚟嘅，其實已經一個好嘅訓練。所以點解你見我哋其實冇乜點搞訓練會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一開頭嘅時候咧，就全部都係咩啊？全部都係好多 one on one 啊，one on two 啊，最多 one on 5一對5、1對10咁樣傾嘅啫。但係就好少去做說明會嘅當時。但係當然啦，其實如果我哋當初有場地去 keep 住做說明會，應該係會仲快嘅，應該會仲快嘅。OK，咁呢個我陣間後邊會講啦。OK，咁但係咧，我先講由0去1先啦，即係由0開始去到 M1 呢個階段先啦。咁所以啦，其實大家一定要咧去自己好清晰自己究竟你想幾耐上 M1 先，明唔明啊？你自己一定好清晰自己，其實你個時間表有啲乜嘢？即係點解我哋咧，即係以我自己為例啦。我記得1月18號嗰時，我都仲係 M1 嚟嘅啫，因為嗰時係小區，我小區係42人嘛。OK，好啦，2月23日已經 M2 咗咯，即係1個月咗，中間隔咗新年嘅。好啦，3月24號就係 M3，即係都係1個月啦。OK，咁4月30號就係 M4 啦。OK。咁叫做4個月完成咗啦，即係3個零月完成咗正式就呢個 level 啦。咁嗱當然唔係我叻啊，真係唔係淨係我叻嘅，係因為真係團隊裏面好多叻人啊。咁但係我都想講一樣嘢就係咧，係其中一樣，因為我哋用嗰個跟進嘅模式啦，或者起碼我自己咧好清晰自己究竟我想幾時上，我想幾時要。譬如舉個例，點解會3月24號上咗 M3 咧？係因為嗰時3月28號要去
頒獎，或者去新加坡嘛。咁去新加坡就上台要攞 MV，咁其實我係諗住個目標嘅啫，純粹係。咁我就當時二月已經知道去新加坡啦。咁跟住話不斷努力衝咯。你諗下 M3 係講緊134，即係10萬分啊，去到50萬分係5倍業績嚟，嗰度係都5倍業績嚟嘅。咁但係咧喺當時嚟講，基本上好似我記得1至6啊，基本上都唔係點休息㗎，係 keep 住同人傾啊，keep 住人講啊，周圍傾啊咁樣，出邊傾又好，或者喺408嗰度傾啊。當時未有108嘅嚇，但係有一個好重要嘅點嘅，就係咧當時阿 Henry 哥咧就幫手咧借咗咧414嘅時候，由 M1 即係 M2、M3 呢個階段啦。OK，我先講少少補充少少，就係當時咧就借到4樓嘅房尾嗰度咧就有個其中一個人咧就加入咗啦，咁嗰個場主嘅加入咗啦，咁咧佢就借到個場俾我哋咧去咗 OPB 嘅。咁當時我哋記得就3月初開始咧就日日都講說明會接近啦，日日都講一場就未至於2場，當時講1場啫。OK，咁而喺嗰時咧再咁咧就要有一個幾好嘅爆發嘅趨勢啦，因為咧當時就唔係淨係1對1咁講啦，唔係淨係1對2咁講啦，係1對20、1對30咁樣去講，咁複製速度就快好多嘅嚇。咁所以好明顯就係咩咧？如果你想由M1，你可以靠自己推薦係咪？你可以去推薦人，跟住盡快令到佢去推薦人。OK，但係咧，如果亦想由 M1 去 M2 咧，都有句，你一定要學識點樣去引發你推薦咗入嚟嘅人。OK，引發佢哋咧去介紹朋友，引發佢哋去上 M1，呢個先係重點。所以其實我有啲可能聽過我哋分享嘅話啦，都知啦，就係咧，如果你升咗 M1，我想問先訪問邊個係 M1 嘅？請打個 M1 啦，直情你已經 M1 咗嘅，撳一撳 M1 先，喺個群度係啦，先 OK，Mandy 係啦。繼續打。你已經 M1 咗嘅，撳一撳 M1 先啦。咁今日都好多 M1 嚟到。OK，感謝大家啊！突然間 call 個會都可以嚟到啊。OK，好啦，你繼續打先。OK，你已經 M1 咗啦嘛？咁你有冇去揾出你左邊同埋右邊各5個人係會上 M1 嘅咧？有冇嘗試去揾呢件事咧？嗱，點揾咧？嗱，我當時咧有時會同阿 Kit 去做呢樣嘢㗎，就係咧，或者我有時會同阿 Henry 哥都會咁嘅，就係咧，我直情咧同佢一齊電話又好，或者係面見面又好咧，我開佢組織圖，開佢組織圖之後咧，逐個人傾，喂，呢個邊個嚟嘅？咩背景？有冇機會上 M1？呢個邊個嚟嘅？咩背景？有冇機會上 M1？呢個邊個嚟嘅？有冇機會上 M1？咁樣嘅咩意思咧？即係呢個動作其實係需要個介紹人，即係譬如好似我介紹，我當我介紹阿 Ken 或者阿 Kit 咁樣，OK，或者阿 Henry 咁樣。咁我介紹咗佢哋之後咧，我係有責任去協助佢成功噶嘛，係咪？雖然佢哋都好勁啫，OK，咁但係我都有個責任喺度嘛。咁個責任在做咩咧？係個 follow up 啦，其實係點樣去喺啲細節位度去協助佢。咁我就會淨有時打電話同佢傾啦。喂，你呢個咩人嚟㗎？佢咩背景啊？開住最多度同佢傾咯。咁我自己會 mark 低嘅，究竟我會記得晒佢個圖大約係咩牌子咩款嘅。OK，好啦，佢左邊係咩人？右邊有邊5個有機會做到 M1 咁樣嘅。咁而咧跟住咧，我就會點咧？就同阿 Kit 啊，或者同阿 Henry 或者同阿 Ken 咧一齊重點咧去將嗰5個人約出嚟，去同佢傾咁樣嘅。OK，就當時係有啲咁嘅做法嘅。OK，咁當然啦，後尾就唔係話後尾越嚟越多，唔係話太多時間去做呢樣嘢啦。咁但係好初期嘅時候咧，都係咁樣做嘅。OK，
嚇。咁所以一定要咧，大家要理解呢個嘅跟進模式，就係你要睇住你嘅直接推薦人嚇，甚至乎左邊五個入邊五個咧，唔一定係直接自己推薦嘅嚇，可能係你推薦嘅推薦，或者上邊跌落嚟嘅，咁你使唔使跟㗎？都要跟嘅喎。你唔好諗住，喂，上邊跌落嚟嘅就唔使跟喎。嗰啲都唔係我嘅咁樣。哇，唔係你嘅，你點有風碰啊？係咪先？所以記住一樣嘢就係咧，首先要解決左右邊都係你，你要有一個咁嘅意識就係左右邊嘅人咧，無論係你推薦又好，唔係你推薦都好，上面啲樓都係你團嘅人，你都係有責任，即係我哋啊，都係有責任去協助、去幫助、去照顧嘅，即係等於台灣嗰邊都唔係我推薦人，OK？咁但係我都會點解要走過台灣去支持佢哋啊，去同佢傾啊，去咁咧？因為佢哋好，我先好噶嘛。因為嗰啲都係你團隊，你咪有分數咩？你嘅對碰獎金係靠咩啊？係靠無論上面跌落又好，你下邊延伸出嚟都好，都係有業績噶嘛。所以千祈唔好諗咧，就係喂嗰啲唔係我直推嘅喎，喂嗰啲跌落嚟嘅喎，我唔識佢喎，咁樣我唔跟啊咁樣，千祈唔好咁諗。你一咁諗就輸噶，OK？你一咁諗咧，你最多你就 M2 止步，最多係啊。明唔明先？明唔明呢個概念？你咁諗嘅話咧，你只會去到 M2 嘅啫。但係如果你能夠咧去大愛啲，其實唔係大愛，你本身嗰個係你責任嚟嘅。去幫助埋嗰啲唔係你推薦，但係跌咗落你係團隊裏面嘅人咧，你啲協助，你哋當佢直推咁就話咧，你會事半功倍嘅。即係會舉例，好似萬老師咁啦。萬老師係阿坡介紹嘅朋友個朋友嚟噶嘛。OK，咁但係因為咧，馬老師當然我識咗10幾年啦，本身就 OK，佢咧我係台灣人喺 A 區啦，咁但係咧我依家我都經常同佢溝通啊、聯絡啊，跟住佢又 send 下佢杭州啊各方面嗰啲嘅資訊啊俾我，即係佢哋個團隊點啊，我都同佢講，喂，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幫助咧，我去杭州我都冇問題㗎咁樣，明唔明先？OK，要咁樣去左右都要 support 你個團隊嘅。唔好淨係諗住，我嘅 B 區先係我嘅，A 區就唔理啦咁樣，咁就會輸噶啦，輸到好慘嘅啫喎。OK，我哥，我想問咧，你講要照顧埋 A 區唔識嘅，咁點樣去揾到嗰樣唔識嘅人咧？咁好啦，好簡單啫嘛。咁嗰個人一定上邊有個人介紹噶嘛，係咪先？但我唔知佢係邊個嚟嘅喎。唔知嘛，要問到知為止咯。咁你個介紹人會知噶嘛，有機會。嗯嗱， ，OK。咁你先至會能夠去令你左右邊嘅團隊平衡到噶，做到嘢噶，明唔明先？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由 M1 到 M2 嘅時候咧，呢個係必經階段嚟嘅。OK，咁甚至乎咧，即係可能咧中間啦喺呢個階段當中，有啲人咧就首先你要左邊揾到5個，右邊揾到5個先啦。呢10個人咧係要嗱，所謂呢10個人啊，左邊5個，右邊5個咧，係真係 keep 住同你一齊砌嘅人嚟嘅，就唔係間中先出現啊，一個禮拜先見一次面啊嗰啲咁樣就未必嘅。係最好咧，呢10個人咧係好比較緊密嘅聯繫嘅，左5個右5個比較緊密嘅聯繫嘅。OK，咁你先能夠咧去將你嗰個嘅團隊個爆發力咧去做到極致嘅。OK，當然啦，如果你揾到唔係10個咁少喎，你嗰邊左邊揾到10個，右邊揾到10個，而佢哋都有心志去上 M1 嘅話咧，咁啊梗係更加好啦，係咪先？咁但係我依家你第一步先做5個先，好冇？先揾咗5個先。OK，嗱啦，所以你諗下，呢個動作非常重要嘅，就係由0去 M1，你可以靠自己，你靠自己推薦冇問題。但係由 M1 去 M2 咧，就好靠你跟進嘅模式。OK，頭先所講咩模式啊？30分鐘 SOP 要學啦，有冇你問佢哋啊？你識唔識呢啲嘢啦？第二就係咧佢有冇一啲基本嘅問題遇到要了解啦。咁有冇入啱晒啲群啦？有冇預約下人啦？或者佢未約人嘅時候點解未約啦？咁又或者佢嘅目標係啲咩啦？真係要咁，即係真係咁傾嘅。如果你真係好認真去揾嗰班人出嚟嘅話咧，嗰10個咧，你即係一定要咁樣去傾落去嘅。咁佢遇到佢喺傾人嘅時候有冇遇到咩問題挫折啦？咁樣咯。咁仔細去傾嘅應該要咁跟住你上到 M1，
你就係一個標杆，跟住你就去複製你左邊5個、右邊5個人咧一齊去做 M1。咁其實咧好簡單啫嘛。如果你左邊5個 M1，睇下先，左邊5個 M1，咁基本上咧你已經係最少啊，最少14乘5，最少應該入咗70部機㗎啦，係咪先？因為我當呢5個 M1 係一條線啊，我當佢一條線嘅話咧，咁應該我假設佢哋一邊已經有14人先，OK 嚇，咁佢呢5個人全部喺小區做14個人出嚟嘅話咧嚇，或者7個人出嚟嘅話咧，其實你已經係好接近 M2 噶啦，OK，所以其實由 M1 去 M2 舉個例，好似阿 Kit 咁，點解佢都會咁快咧？嗱，阿 Kit 係咪當阿 Kit？ OK，喺你度。分享下由 M1 去 M2 個階段。我記得我初自己推嘅，其實都係一路咁推，但係推下咁，其實升 M2，其實我都係主要都係下面有啲人係想即係想升 M1啦，同埋揾錢咁。咁我都冇話好特別係追過 M2咁樣嘅，咁但係即係又幫到佢哋又一齊傾啊咁樣咧，就自然就做到咯。咁係我就冇話刻意嘅，其實咁樣嚇。咁但係就真係好忙嘅嗰時真係，因為我係好短時間。係嗰時都唔記咗你啊，差唔多 M2咯，咁我就好似提嘅咁。係真係忙我咁滯嘅啦，已經係忙我啫，係忙我境界係啊。係咁樣。你升 M2係幾多時啊？我唔記得咗都。應該係2月中或者應該係睇下先3月中到嘅，好似係3月中到。你第二次上去係第二次3月去3月份去嗰時，你係咩？月中定月尾啊？我唔好記得。好似2月，即係我記得你3月去廈門嗰時已經喺 M2 咗啦嘛。係啊，係咪啊？第一次就係第一次去就1月18啦，第二次2月中嘅，我記得好似係月中已經 M1啦。唔係啊！你3月3號嗰時去係 M1，跟住咧3月28號嘅時候咧去新加坡就 M2，我記得。係啊，應該3月中升嘅，所以應該係3月中升 M2 嘅，係啦。咁同時間我就升咗 M3 嘅，差唔多係咁咯。咁咯，好啦，咁所以個重點係咩咧？重點記住一樣嘢就係咧，你協助你團隊嘅人上 M1 一定要改變嘅策略，就唔係靠淨係不斷推指引咁咯。咁所以頭先去翻個最基本嘅重點就係咧，嗱大家一定要今日咧去即係聽咗呢個概念之後咧，大家就要首先去搞翻掂咗咩咧？就係你直推嗰啲人而家，你推薦嗰啲人。其實有冇機會推薦到4個先？有冇邊啲係有潛質推薦到4個，然後再協助佢上 M1 先？一定要盡快咧，去令到你嘅直推上 M1，呢個係非常重要嘅。OK，咁所以希望大家有今日咧聽咗呢個嘅簡單嘅概念之後咧，就咧去即係做好一樣跟進嘅工作啊！就係咧，首先第一就係要知道一個新朋友入咗嚟之後，咁跟住點跟進佢。點 follow up 佢，點俾目標佢嚇？佢其實有咩意向，各方面嘅嘢嚇。咁仲有咧嗱，有啲跟進模式係幾得意嘅就係咧因為我通常都俾人 at 咗去啲唔同嘅小群組啊嘛。佢哋會點咧？每推薦個新人，OK 好得意喎。每推薦個新人咧，佢就會 cap 個圖，OK 就話俾嗰個新人嗱，譬如佢推薦新人會跌咗落去某個人下邊嘅嘛先，OK 成串落噶嘛，即係可能佢推薦10個，咁樣上面咪9個，你推薦第10個，咁上面9個係咪多咗個人啊？佢左邊係咪先咁樣噶嘛？佢咧就因為咧我咧就去晒佢哋我當啦，我就入晒佢哋呢9個人嘅群嘅喎，呢9個人嘅群我哋喺晒度。佢真係好有心機喎，就係咧佢咧cap 個圖就話俾人知，喂，我今日又入咗個喺你下邊啦。OK，cap 埋個圖個數目，cap 個圖話俾佢知，你跌咗個落嚟，跌咗個落嚟，咁係逐個人喎，即係嗱，你介紹第10個啊嘛，OK，9個人都 send 一次，OK 個圖咁樣，咁讓嗰人知道，喂，
有啲人可能未激活噶嘛，有啲人可能仲喺度試緊機啊，用緊啊，即係仲發緊夢噶嘛佢。咁但係咧，你咁樣做嘅時候，有機會咧係令到佢咧去開始去了解我點做咧？啊，咦又多咗人啊！哇，勁喎乜乜咁樣。嗰個係邊個啊？Java 喺邊度？Java 喺邊度？好似唔喺度。唔喺度嘛？喺度，係啊！啊，你分享我下你呢個概念，我覺得你我有心機做呢個噶，因為有啲經驗啦，以往 work 啊嘛，試過 work 噶嘛，係因為有啲人未知道佢下面咩事噶嘛。當然頭先都有朋友問，其實會唔識佢嘅喎，咁但係我會簡單介紹埋新加入個係邊個咯，咁樣咯，咁就會等大家知道下面發生咩事咯。咁有時真係未必睇到大群嘅，即係咁多嘢嘅，咁就個別話俾佢知啊，咁樣，咁啊會 work 嘅。有啲平時大家都忙，跟住睇睇下，佢又會傾下偈，又會 PM，係啊，就係咁咯，係啊，係啊，所以咁幾好。所以呢個方法咧，我覺得大家係可以參考嘅，但係嘢真係要俾心機嘅，即係真係用心去做先做到㗎。啊，我都未，我都冇咁，我都冇去用心，老實講。OK，咁但係當然即係我哋初期嗰啲已經因為好緊密，成日日日見嘛。咁日日見嗰啲，我哋通常係Andy 又好，Henry，喂有多個，喂有多個咁樣，即係我會打電話咯，或者係就未必係 cap 個圖出嚟嘅。咁但係個異曲同工之處嘅就係一定要盡快話俾佢，喂有多個咯，喂快喐啦，喂唔好諗啦，快啲嚟啦，OK 咁樣嘅，OK。咁啊，另外咧，我見到個群都會有個問題，咁啊咩叫做May I kindly ask what the requirement are to address？ OK，M1 咧好簡單，M1 就係咧，其實你要小區，OK，小區嗱，有大區有小區啊嘛，你小區要達到1萬分，OK，M2 咧就係小區達到5萬分，啊唔係10萬分，係啦，其實呢個係10倍業績嚟㗎，講緊係。咁簡單嚟講，如果以750分為之一個$1000，因為$1000係750分嘛。如果$2000係1500嘛，咁你咪計咯。大約即係如果你以$1000計就14個人咯。如果以$2000計就7個人咯，咁樣嘅。OK，咁所以有啲團隊用$2000複製噶嘛，基本上都啊。基想本問一問，係小區1萬分，咁大區咧？梗係多過1萬分啦，唔使講啦個。哦，所以呢個 understood 大區都要1萬分嘅。OK，一定啦我驚嗰位朋友唔知，我哋會熟咗會知一啲啦。我驚嗰個唔知啫啊。OK，咁啲簡單嚟講，小區嘛，即係一定有大有小噶嘛。咁你大區一定多過1萬分啦，咁你小區要達到1萬分咯，咁先叫做 M1。咁當然啦，我覺得呢個生意好處咩咧？OD Live 嘅好處就係咧，佢嘅級數係冇時間限制，全部玩累積嘅。所以有好有唔好嘅。個好處係咩咧？你唔需要好似以前嗰啲公司，哇！我哋即係追分啊，為咗要點啊，跟住咪走去買貨買團貨。喂，你唔做啊，你會點啊？你唔做就由頭再嚟過，再搞過喎。OK，嗰啲 requirement 咧，連續3個月唔知要做幾多業績啊？或者連續3個禮拜，每個禮拜達到幾多分啊？嗰時我哋升鑽石嗰啲咁咧，係每個禮拜計嘅，好 hush 嘅。OK，咁但係咧呢個係唔使嘅，呢間公司係冇呢個時間限制嘅概念，所以咩咧？有人可以1個禮拜做到，OK，有人1年先做到，啊，咁所以好睇咧，就係你個介紹人點引導佢，或者喺個團隊個氣氛當中點，哇！突然間又有個人升 M1，突然間上去，你自己都好想上 M1嘅，跟住，即係點解我哋個群要咁緊要咧？咁呢個就係其中大 team 嘅其中一啲小技巧啦。OK，就係要引發啲人上 M1，咁你越引發多你團隊人上 M1 咧，你自然就上 M2、M3、M4 咁樣去。OK，咁所以都係講句所以點解我哋 M1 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呢間公司其中一個聰明嘅地方就係佢將佢 M1 嘅條件 set 得好簡單，明唔明啊？OK，好簡單已經攞到全部分紅，咁導致到咧大家都有個心態就係，喂，即係你上咗 M1，你攞全部分紅，你已經公司一份子嚟嘅，係咪啊？你個身份轉換咗啊，其實。咁你就會繼續喺呢度去發展啊，去 M2 啊、M3 繼續上噶啦。咁所以只不過由 M1 去 M2 到我覺得，你點樣發展你嘅領導力緊要啦，你嘅跟進能力、你領導力
啊，睇下可唔可以幫我實靜音先啊？OK，明唔明先？OK，好啦。咁而咧，另外啦就係、如果想爆得快嘅，其中一個重點就係咩咧？說明會。嗱，我頭先第一個講啦，就係30分鐘 SOP 一定要識啦。第二就係一定要識說明會。OK，嗱，咩叫識說明會咧？簡單嚟講就係你起碼要識帶人去說明會先，呢個好緊要，呢個非常重要。OK，啊，唔使計人數㗎，唔使計人數，淨係計分嘅咋。啊，人數純粹係俾大家參考嘅咋，真真正正係全部以計分數係啦，咁嘅。好，咁啊講翻先啊，咁說明會個重要性係非常重要，真係非常重要。嗱，其實咧，我哋咧由3月尾咧去完新加坡之後咧，當然好多都衝完一輪啦。OK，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哋喺3月尾到4月中至尾啦，OK 呢啲時間啦，其實我哋就係咧少咗樣嘢，OK，而導致到咧我個 M4 係延遲咗2個星期先去到嘅。嚇，咁係點咧？就係因為咧當時咧，因為咁啱414嗰度咧，嗰個就要個租約滿啊，咁樣就要收翻啊咁樣。咁後尾咧，我哋就有段2、3個禮拜咧嘅時間，我哋就冇搞說明會，因為我哋諗住，都租咗個大場先啦。用嗰時已經開始揾場地嘅，揾場啦。就係嗰2、3個禮拜咧冇說明會咧，其實成個 team 嘅業績咧係 drop 咗好多，drop 得好緊要，其實係。我記得嗰時嗱，我記得我去新加坡嗰時咧，有啲人睇過啦，譬如阿 Coco 啊，或者係阿 Kit 啊，或者係 Henry 我哋咧，都阿 Ken 都睇過我收入噶嘛，有啲 OK。嗰10日8日個收入好誇張嘅，我最高去到$6000幾一日㗎。OK，3月尾嘅時候，OK。咁再因為有啲 promotion 啊各方面咁啦，OK。好啦，咁但係咧，當去到4月嘅時候咧，其實最主要咧，我發覺係因為冇咗呢個嘅說明會之後咧，我哋冇搞嗰次，冇搞說明會之後咧，其實咧，我記得我去翻800至1200蚊一日，即係平均啊，由最高$6000一日跌翻落800至1200啫喎，平均有時試過，我都記得有一日試過500-600蚊嚟嘅，哇咁爭咁遠咁嘛，OK 啊，咁當時仲係 M3 啊，OK 未去 M4 啊，仲有 M3 OK 嗱。咁都唔錯㗎，其實對於一般嚟講，咁但係你知我哋摸慣，即係做慣咗$1000以上起跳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哇，即係好似有啲有啲周身唔聚財咁啊嘛，OK，好啦，咁所以咧，我自己都開始心急啦當時，咁諗計睇下有冇咩說明會，定係即係就算喺4樓嗰時候都去搞下啲10個8個咩都好啦，都說明下啦，OK。咁啊，再加埋不斷瘋狂講嗰個5、4、3、2、1啦，OK。我試過一日講8次啊，哇！即係講到嘔泡咁但係個效果都唔明顯嘅，直至到咧，當我哋租咗428之後咧，OK 有翻說明會，所以應該咁講，由 M3至 M4咧，我係超出咗我預期嘅時間嘅啫，由 M3至 M4就係因為冇說明會啫啊。本來應該4月中完成嘅，嗱咧我3月24號係 M3 嘛，我本身預計4月中已經完成咗啦，應該因為由 M3 去 M4 係由50萬分變100萬分嘅啫，其實50萬分變100萬分，即係 double 一倍嘅啫啊！咁但係咧，竟然咧用咗成個幾月，因為3月24號 M3 嘛，4月30號先 M4 嘛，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啟示俾大家咩咧？就係如果你想爆業績，你必須要識講說明會，最起碼你都要識咩咧？帶人去聽說明會啊！但係最好係你識講，OK？最好係你識講，OK？咁先至能夠咧，讓你個 team 係爆嘅啊！因為你咁先係 one to many，唔係 one to one，係咁 one to one。你記住啲人好得意嘅，即係好多人咧，佢諗住喂嗱，因為我哋而家暫時仲有408。咁樣做108啦，OK 嚇。咁我有啲嘅唔同嘅伙伴啦，有啲人會習慣到我有啲都中意用408啊，可能靜啲啊，咁溝通得舒暢啲咁樣。
嗱，其實呢個 concept 咧唔係對與錯啊，不過咧係快與慢嘅問題。如果你係用呢個 concept，你諗住安靜啲啊，舒服啲啊，靜心傾偈啊咁咧，其實咧你會賺到靜心傾偈嗰個嘅環境，但係你輸咗速度，記住呢樣嘢，明唔明先？你會賺到靜心傾偈，做咁氛圍好舒服好輕鬆啊，但係你輸咗喺速度，你會，因為你都係 one to one，明唔明先？因為你都係 one to one，你唔係 one to many，所以咧一定要咧去將嗰個嘅 concept 要轉變，就係你知唔知我以前所有做嘅做得好快嘅直銷公司咧即係嘅組織行銷公司咧，都係咧好嘈，好多人咁樣嘅。包括以前阿 Joey 知捷斯啊，哇個場咧好多人嘅，幾十張台坐滿晒，全部啲人當翻工喺度坐喺度翻工。我第一次咧去，我第一次對直銷咁震撼咧，都係因為咧，我以前咧，我記得第一間公司陸嘉利嘅時候咧，嗰時係金鐘力寶㗎，金鐘力寶冇人㗎個場，得我哋幾個喺度㗎咋，成日都係小貓三四隻咁樣。啲人上到嚟咧係咩啊？悶咯，驚咯。好似哇冇人嘅咁樣，冇人氣咁樣咁咯。咁而咧，我初初唔知有咁嘅做法噶嘛。以前我都未做過，以前即係我記得係2007年9月我加入獨家嚟嘅。咁嗰時咧，去到08年4月咧，後尾先至有個台灣嘅 leader 咧就帶我咧過去，佢話叫我一定要去台灣睇一次你咪去過台灣睇一次，你係唔識做直銷嘅咁而咧。當時因為嗰個人當時係4萬幾人嘅團隊 leader 啦，咁我就當時就過咗去睇啦。哇！我上到去台北嗰個新光三越咧個頂樓咧就係陸嘉利嗰度噶嘛，哇！全個場爆滿，酒樓咁嘅，即係我冇諗過原來網絡行銷要咁樣嘅，哇！即係同埋佢哋咧每一個咧都係朝頭早10點就走去霸位喎，就走去霸位坐喎，OK 當翻工喎，跟住就叫人上嚟，叫人上嚟，叫人上嚟，咁而咧。但係佢哋咧就話俾我知，其實就係因為咁，嗰間公司爆得咁緊要喎。當時，OK，好啦，咁而咧包括就算係當時Monterey 嗰度啦，或者係捷斯嘅年代嗰度啦，其實都係咁嘅，都係咧好多人咧去到一個地方，雖然好嘈，但係夠氣氛，明唔明啊？氣氛贏咗，OK，因為人咧你買嘢嗰下咧係好着到 emotional selling 嘅就係。好似係做個感覺㗎，OK。咁而咧，如果佢淨係，如果你係用即係都係習慣中意靜靜地咁傾嘅話咧，嗰個人嗰個新朋友真係見到你，OK。嗱，冇話唔得嘅，不過咧，如果你係咁做嘅話咧，你一定要做多樣嘢，就係下一次必須要約佢去說明會，晏晝或者夜晚都好，越多人越好，因為等佢知道咧。原來唔係淨係得佢一個喺一個會場裏面，OK 咁樣嘅。咁所以當我哋發覺當咧我哋用咗408，唔係，我哋用咗108之後咧，個業績就開始爆炸性，即係爆炸性上升啦，咁樣。咁而人都你諗下，就算香港人都唔係傻噶嘛，係咪先？即係但我哋全部都係好聰明噶嘛，即係香港人。咁而咧就係因為見到咁多人咧，佢哋個上親嚟就。好快就決定入上出嚟，好快就決定，因為佢見到唔係淨係得個小貓3、4隻，或者淨係見到你我他3個人咁樣喺度講嘢，唔係，係真係咧上到一個會場見到，哇好多唔同嘅人喺度喎，哇佢哇個個都，咦，哇都 OK 嘅喎咁樣，明唔明先？用氣氛去學識用氣氛感染，所以一定要學識呢個火爐效應嘅。如果你只係用你自己嘅能力或者用一個你諗住係用安安靜靜自己口才去講呢件事嘅話咧，其實你個速度快極有限嘅，快極有限。所以咧好好學識咧就係第二 part 嗱，第一 part 就係咩 SOP 啦 ，OK 呢個必須要學啦，即係如果冇人幫手嘅時候，你都要識用啦，OK。第二 part 就係說明會，瘋狂做說明會，甚至乎咧嗱，而家雖然咧我哋叫做逢禮拜三唔係逢1至6啦嘅3點鐘都有說明會噶嘛，係咪先？逢1至6，禮拜日就休息下啦。OK，逢1至5嘅夜晚7點半
都有說明會噶嘛，係咪？好好運用呢啲時間去帶人上嚟啊，就唔係散收收咁啊，1點、2點、3點、4點、5點、6點啊，即係唔係話唔得啊，唔係話唔得，只不過我鼓勵大家咧去盡量去約就約說明會時間，OK，因為咧佢會聽得最完整、最清晰、最清楚，亦都見到最多人，而佢就會因為咁而咧，佢嘅考慮嘅顧慮嘅嘢會嗰嘅程度會降低咗，明唔明先？OK，所以好好去學識運用說明會呢個嘅工具，係會讓你事半功倍嘅。但係最好咩咧？你自己識講說明會。咁所以嚟緊我哋基本上，如果你哋係 M1 啦，咁我哋會本身有個 M1、M2、M3、M4 群噶嘛。咁咧，如果你哋係有決心、有信心，或者係你真係好想去學點做說明會嘅，即最少 M1 以上啊，最少 M1 以上先可以講說明會啦。OK 嚇，咁咧你盡快喺個 M1 群裏面同我講啊，咁我哋就會加你入去嗰個叫做講師群嘅，我哋已經有講師群㗎啦。而家呢度有部分係講師嚟嘅咁，OK，咁呢個係非常重要，係因為你只要你學識到做用說明會嘅話咧，你爆上 M2 係快得好緊要可以，千祈唔好睇少呢個嘅少少動作 ，OK， 明唔明先？啊，所以由 M1 去 M2 咧，要學嘅嘢有幾樣嘢。第一，跟進，唔好淨係推薦，係跟進 follow up，OK， 跟進到佢嗰個人咧要教少4個為止。佢回咗本，你嘅責任就叫做好好多啦，係咪先？如果佢未回本嘅話咧，你諗下點解佢未回本？點樣可以令到佢回本 ？OK， 好緊要啊！咁第三就咧，一定要學識借助說明會，甚至乎自己識講說明會呢個嘅動作一定要做，因為咧你嘅團隊係睇你點做。如果你都未去做，學識用說明會方式去複製嘅話咧，其實你嘅團隊唔會快到去邊，亦都唔會爆到去邊，明唔明啊？但係調翻轉，你識學，你願意去講說明會啲咩咁？我哋其實都係咪有1日有2次，咁1個禮拜即係有11場可以俾你做。咁我哋都一般咁嘅。夜晚嗰場咧係俾啲 junior 少少嘅都可以去學去用嘅，因為暫時我哋夜晚唔係太多人啦。咁夜晚咧都可以去俾 junior 級嘅講師去做啦。咁而咧下晝一定係 senior 少少嘅，即係佢起碼喺夜晚當中講過最少5場以上，先至可以咧去到晏晝去講嘅。咁當然亦都有啲係我哋自己篩選過咧，即係我聽過佢點講嗰啲，咁當然係冇問題啦。咁咯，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我覺得係其中一個好好嘅訓練場鍛鍊嘅機會咧，讓大家只要你 M1 嘅，你可以同我哋去傾去報名，咁就係想學習去講說明會，咁我哋就會安排時間嘅咁咯。咁呢個係第二啦個重點。好，第三個重點，OK 就係最後啦，就係咧，如果你想快速上 M2 咧，快速上 M2 嘅話咧，就係我當時做咗一件好重要嘅事啫。就係咩咧？OK，帶人上廈門，明唔明啊？呢個咧亦都係我同阿 Paul 咧不斷一個共識，就係只要咧我哋發覺帶親人上廈門咧即使我哋唔使講咁多嘢咧，嗰啲人就會開始爆數啦。佢翻到嚟就會爆噶啦。嗱，我想訪問下先，有冇人咧係去完廈門之後，你覺得你個信心係提升咗幾倍嘅？請撳個8字。去完廈門之後。個信心大咗幾倍啊！即係起碼叫做哇，對呢件事真係有信心喎，喂，好想做喎，等等成啊。OK，我睇下有幾人係先。火哥啊，去廈門呢度咧係你哋set 咗每個月有個 schedule 先可以去嘅，即係我唔可以忽然間話，下個禮拜我有幾個朋友我好有潛質嘅，我就咁帶佢去，其實咁係唔啱嘅喎，係咪？嗱，應該咁講啦。如果係大團隊一齊去，呢個效果係最好嘅。大 team 一齊去嘅效果最好。但係如果我唔想等因為大團隊一齊去，可能你係要2個月一次、3個月一次噶嘛，係咪？嗱，如果唔想等嘅話咧，咁咧就可能你小班可能10個8個咁樣。咁我嗰啲就可以你同我講，我就同
我就同阿汪總約時間，咁睇下可唔可以預約上去見一見。咁但係嗰個就個別處理呢嗰個。嗰個做個別處理。但係我而家講緊係大圍先，大圍先。先講大圍嗰啲係咪基本上一個月都會有一次㗎？未肯定，因為7月嘅時間比較 tight 嘅，7月就咁所以就7月份咧就我陣間都會講少啲嘢嘅7月份，好啦，咁所以我先講就嗱，我相信大家都知啦，就咧基本上你租完300% 嘛，OK， 基本上你去完廈門之後咧，你好明顯嘅信心各方面提升咗好多嘅，咁點解會咁咧？點會咁咧？你哋不如你講下，點解去完廈門之後個感覺唔同咗咧？包括我都係當時一個信心俾到嗰啲人咯，因為嗰個地方實在係好有格局、好企理咯。咁你投資咗1500去裝修一個3萬幾尺嘅地方，咁令人哋個信心呢個係好明顯有嘅啦。我嘅感覺就係咁。仲有咧，其他人講下。唔係齋聽咯，即係之前我就聽咗好多次啊嘛，係咪？但係自己行去睇過影埋相，就算對方未必相信，但係嗰個係我嚟噶嘛，我信就已經好足夠啦。你嘅態度話到俾佢聽係事實啊嘛，我就係咁樣咯，要仲有咧，都易講啊。其實嗰次我哋去廈門咧，就係把握咗阿 Brian 喺廈門嘅機會嘅，因為本來都想跟大隊，因為大隊啲時間啱啱去完，我哋又好想去喎，咁所以火哥好好啦，同埋阿 Paul 又夾到阿 Brian 喺廈門咧，我哋我哋6個人去嘅，但係佢都好100% 去招待我哋咯，即係由我哋第一晚去到咧，阿 Brian 已經叫我哋去佢嘅 office 啦，跟住係教課即係你可以話佢唔係教課，佢話佢即係一個分享啦，可以講到凌晨1點鐘都未翻去休息。咁我哋其實眼都已經用牙籤撐住，咁我哋原來我哋係自己未準備好自己，咁同埋咧嗰時有成200個日本人去，咁佢哋分2輪，今一日就100人，第2日又100人咁樣班人去玩，咁我哋就係中間攝場入去又裝下又望下，即係我哋冇全日訓練嘅嗰次，咁我覺得哇，我哋係見到好多即係日本人過嚟咧，都咁用心去學習啊，即係佢想做呢個生意。咁冇理由我哋香港人，即係我哋係最中意做生意揾錢噶嘛。咁我覺得真係要見到係要好把握呢個機會咯。係啊，就咁。正。我見到即時報道咯，特登開個群咁樣。因為嗰次咁啱阿火哥要搞啱啱香港呢個年會啊嘛，千人大會，所以係啊，你嗰次就會去唔到。如果我哋咧跟大隊再去咧更加好，嚟緊就會再會安排。8月份，好啊好啊，多謝晒。跟住仲有邊位可以分享下去廈門之後？嗰個有人問去廈門做咩喎？係咩地方嚟喎？因為啲新會員嚟嘅有啲。OK 嗱，廈門咧其實係我哋中國區嘅總部嚟嘅，因為我哋本身新加坡公司啦，咁但係咧廈門咧我哋就買咗一個33000尺 office，就係一半就係員工用啦，另一半咧就咧係一個 showroom 咁嘅，好靚嘅。咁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咧係見到公司對於中國市場嘅重視。OK， 呢個真係重點。第二就係 Brian 本身都住廈門㗎，Brian 佢係台灣人，但係搬咗去廈門嘅，咁所以佢 office 咧都係廈門嘅，喺公司行5分鐘，行2-3分鐘就到㗎啦。OK，去佢 office，咁所以亦都係另一樣嘢就係去同阿 Brian 見面咯，呢個好緊要嘅。好，咁啊，繼續分享下去完廈門之後有咩唔同咧？同埋有啲 training 啦，係要 training 啦，係啊。仲有邊個 ？Mandy 啊，講下啊 ，Mandy。大家好啊 ，Mandy 嗬。咁啊，其實咧未去之前，其實我都好大損失嘅，因為我聽咗火哥講啦，同埋 Henry 講嘅嘢之後咧，其實我參加我都會大力發展噶啦。不過去咗之後咧，發覺到把人啦，同埋公司好俾力啦，係咪？咁大嘅陣容，哇！成個好似蘋果店咁樣，即係好大啦，俾我哋感覺咧，即係樣樣都 show 喺度，同埋買到3，即係好咁大間公司咁樣，
樣都具備齊全啦吓。咁啊，仲有喎，佢做得好嘅就咁嘅啦。每一次咧，咁啊佢會安排啦吓，成個場爆滿嘅，坐滿嘅。咁啊呢樣嘢其實係好吸引嗰啲人嘅。特別係你去到嗰度一邊體驗嗰個機咧，即係叫機啊，咁啊大家要影下相啦，咁啊跟住有成個場人拍埋落嚟，咁佢個感覺係唔一樣嘅。所以你翻香港嘅時候，你會同嗰啲人講嘢係底氣會更加大，更加底氣，即係更加即係更加大嘅底氣。同埋咧自己知道班人咧做得咁成功，同埋佢呢個格局好大噶嘛，你咁有愛心，咁我哋會更加會跟住我哋嘅嗰個團隊長咧去努力發展嘅。係啦，咁啊係呢度就真係一定要成功咯，係啦，咁啊好感恩啦，即係上上下下大家都一致嘅嗰個目標啦，咁樣咯。係。咁希望下次咧，真係去嘅時候要帶多啲新嘅朋友去，唔係齋自己去咁樣咯。順便如果係咧，我順便講講啦，因為咧我哋8月11、12號，記住抄低個日期啊。如果有人幫我 drop 低佢 ，OK。咁另外咧，我見有啲人咧，去不斷喺度寫緊一啲job looks 嗰啲咁咧。咁如果你哋真係可以咧，你哋可以 drop 翻晒喺個群度啊，即係到時可以 share 翻俾大家，可以即係付出下 OK。咁就將今日講嘅嘢可以 drop 翻 notes 嘅咁。好啦，咁我就講翻先嗱，8月11、12號咧就係我哋一個廈門千人大會之類嚟嘅。咁當然就唔係一次過1000人去參加啊，而係咧我哋會分11號450人，大約12號450人咁樣嘅，即係 total 900人啦，預計。咁而咧去參加呢個活動嘅，咁呢個活動咧主要就係一個咧新產品嘅 training 嚟嘅，新產品嘅 training 係會令即係我哋嚟緊由8月到12月咧係爆咩數啊咁樣咧，真係靠呢個會就好非常之重要啦。OK， 新產品 training，咁所以亦都順便去參觀廈門公司一個方面嘅嘢啦。OK，亦都可以睇，可能有機會有一試用嘅新產品先啦。預計應該我估計應該係落完訂單之後都仲要可能1、2個月之後先至會正式可以買到個產品嘅。咁但係起碼叫做你知咗乜先咁咯。唔係8月有人問11、12，8月17咩？唔係8月11、12係啦。confirm 咗啦，confirm 咗8月11、12，OK。咁呢個我之後就喺群度一次過同大家分享翻，OK。8月11、12號咁啦，咁大家記住呢個時間先，好啦。咁所以咧，香港我係真係只係得450個位啫，因為另外450個咧係俾我 A 區嗰邊嘅，450個俾我 B 區呢邊嘅，咁香港呢邊咁啦。咁所以如果要報名咧，我哋可能過多呢個禮拜咧，可能會預備定開始可以報名噶，準備就咁，因為真係得450個位嘅啫，咁所以大家留意下 OK。好啦，跟住咧講開新產品咧，就我順便講埋就咧，我哋咧7月22至24號啦，咁咧就一個叫做我哋公司咧每年咧都會有個叫做 ODC 大會嘅，就係 Audi Life Developer Conference。咁就係咩咧？就係每年嘅新產品發布啊、新方向啊、各方面嘅有咩新嘢啊，咁都會喺嗰個大會去分享嘅。咁今年咧就我啦、阿 Kit 啦、阿 Henry 啦、Julia 啦，我哋4個啦。咁我哋就被即係作為香港代表咁樣就可以被邀請去呢個嘅會裏面啦。OK，咁咩資格？去搭廈門資格定咩啊？係啦，佢話問廈門，即係嗰個廈門冇㗎，廈門你係會員就去得㗎啦，你係會員就去得㗎啦，係最基本最低會咁咯。好嘅，部分7月22至24就咧，我哋澳門嘅 ODC 大會咁啦，咁到時就會知道個新產品啲咩㗎啦，咁我好期待啦。OK，呢個第一。咁但係咧，我哋7月25號就係會全球，我預計應該係全球首個團隊 ，OK，就會喺澳門咧，我哋自己團隊會搞一個新產品發佈會嘅25號，會預計會揾個150人嘅場地去做啦。OK，呢個第一。好啦，跟住咧26號我哋就會喺香港搞一個新產品發佈會嘅，咁而家我哋仲揾緊場地，咁可能係有埋食嘢嘅，呢啲未肯定啊，呢個即係我哋
應該下星期四我先至會去試嘅。OK，咁所以咧大家預咗時間先去預備約人參加先，因為咧，當你知道咧你個團隊，你記住你個團隊爆到咁上下之後咧，當啲人咧見到新產品嘅時候咧，好自然佢就會買嘅，明唔明啊？咁所以你諗下，如果啊，舉個例，我當好似我而家咁，我有個團隊可能左邊有200萬分，右邊200萬分咁啦。OK，咁如果當有新產品嘅時候，呢4800人，呢4800人咧，會唔會買嘢咧？會買新嘢咧？好有機會嘅喎，係咪啊？咁即係我當中其中嘅一半會買先啦。咁即係都1200人啦，係咪？咁即係話咧，當新產品發布嘅時候咧，可能佢有個預購期啊，各方面嘅咧，咁你啲人就開始去買嘢啊，等等成咧。其實咧，你爆 M5咧就係靠。即係對我嚟講啦，如果由 M4去 M5咧，呢個新產品發布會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里程碑，甚至乎對於各位嚟講都係嘅。如果你想由 M1 去 M2，M2 M3，M3 去 M4 咧，其實可能就係因為一個新產品發布會咧，而大家去預購產品嘅時候咧，就已經搞掂咗啦，明唔明先？咁記住，我哥可唔可以作中斷你一陣？唔好意思啊，頭先你講香港個發布會係幾多號啊？再講一次啊，7月22至24係澳門 ODC 大會。呢個係公司搞嘅。7月25號就係澳門我哋團隊 MVP 團隊搞嘅一個新產品發布會，預計85人。7月26號就係咧MVP 團隊喺香港搞嘅新產品發布會咁樣嘅。唔該晒。明唔明先？好啦，咁所以你冇發覺我哋其實做呢個 business 咧，圍繞都係咩啊？圍繞全部大部分都係會議行銷嚟嘅，其實咁嚟緊啦，即係我都希望啦去但係可能我睇下有冇機會呢個禮拜3晚啦，有機會 OK 會做一場培訓嘅，會做一場培訓，預計呢個禮拜3晚因為我個 schedule 我改少少啦，到時會 OK 咁啊，呢個禮拜3晚唔好 PP 啦，咁禮拜3晚咧就會做一個培訓嘅，咁咧就歡迎大家嚟參加。咁呢個培訓咧係會讓大家咧更加根深蒂固地咧去知道其實呢個行業應該點做嘅。OK，咁另外咧我都會為 M1 以上嘅 leaders 咧因為佢好似 M1 咧其實就係一個叫十夫長噶嘛，即係超過10人噶嘛。咁 M2 就係百夫長，因為你去到 M2 咧已經係一個100人嘅 leader 嚟，或者一個叫百人將啦，或者即係以前咧佢中國裏面咧10人將、百人將、500人將，有啲300人將、500人將、1000人將咁樣話，咁去做嘛。咁所以你要有個概念就係M1 即是10人將，M2 係百人將，M3 咧係500人將，唔係 M3 應該係1000人將，1000人將嚟嘅，因為左右都要600幾啊嘛。OK，咁 M4 咧已經係叫做2000人將以上嘅，應該係咁咯。咁 M5 咧就真係萬人將嘅，已經係咁咯。咁你有個咁嘅 level 去，你就大約知道其實嗰個 M1、M2、MC、M3、M4、M5就呢啲嘢。OK，好啦，咁所以禮拜3咧，我會做一個 training 嘅，就係 for 任何人都去參加，咁所以就聽日會出個報名表啦，俾大家去報名。咁啊就先到先得，因為我哋用108啫，座位有限咁樣。OK，好啦，咁而咧跟住我應該預計我睇下禮拜6有冇機會做到咧，就係咧我想做一個係 M1 以上嘅一個嘅 training 嘅。咁咯，咁呢個我等我定咗時間之後，我再話俾大家知咁咯。咁希望咧就希望話俾大家知就係咧，其實由 M1 由零一個由加入去到回本，去到 M1 之路咧係唔難嘅，只要你願意去下少苦功，學少嘢，最重要咩？借力就 OK 噶啦。但係由 M1 去到 M2 咧，就真係記住。要學到晒，你起碼唔單止學到晒，你要教到就係第一，你要教到人點用30分鐘 SOP。第二，你要識得去做說明會你自己做說明會又好，或者你起碼都不斷帶人嚟聽說明會。
嗱，我想問咧，呢度有冇人係未聽過我講說明會？請舉手。未聽過請撳個二字。未聽過，聽過撳個一字。我未聽過我講說明會嘅，OK，係啦，未聽過二字啊，未聽過，聽過一字啊，咁我就知啊，原來咧都仲有好多人係未聽過說明會嘅啊。咁咧嗱，記住我哋每逢禮拜一至五咧嘅3點同7點半咧都有說明會嘅，即係我哋會喺群度講俾大家知。因此，如果你想上 M1 嘅，OK，你上 M1 即係賺到3、4萬嘅，基本上都2、3萬啦，起碼都兩三，係咪差唔多2、3萬？OK，你去到 M2 咧，應該去到 M2 應該平均係6萬到12萬一個月嘅最少6至12萬一個月嘅 M2 係啊，M3 應該係大約咧係15至到25萬一個月嘅應該正常情況之下咁 M4 更加多啦，唔講咁多，OK。咁所以咧，如果你想上 M1 嘅，盡可能嗱，我聽日晏晝3點鐘我會有說明會嘅，聽日晏晝3點鐘我會講說明會聽晚咧就係 Catherine 講啦，聽日晏晝就我講啦咁如果咧你哋未聽過說明會，盡快嚟聽一次先 ，OK。甚至乎而家好多人咧係接近日日都嚟聽㗎，但係我建議咧每一位咧，如果你係真係有心發展，或者甚至乎做 M1 或以上嘅，起碼1星期有一次，一星期最少一次嚟聽說明會。OK，你大人又好，你自己冇人嘅，你自己都要嚟學都好，咩都好。因為咧，你起碼複製一個正常嘅流程版本應該點做，你聽得多，你自己先會識講㗎。如果你甚至乎你第時講多說明會嘅話咧，其實你好自然咧都能夠去同人溫到嘅。明唔明先 ？OK，咁所以咧，希望今日咧一個嘅最基本概念咧就係咧，第一就係教大家就係要識30分鐘嘅 SOP 啦，咁睇翻個 video 啦。第二就係咧要學識說明會啦，去做一個說明會啦，咁你先至能夠由 M1 輕鬆去 M2 啦。OK，咁跟住咧，其實去 M2 M3 做啲咩咧？好簡單啫，就不斷教你團隊啲人咧去做呢3樣嘢就得㗎。就第三樣嘢就咩啊？就帶啲人去廈門。去見 Brian 又好，去睇公司又好，其實咧，我發覺做呢個生意就係嚟嚟去去做呢3樣嘢啫，明唔明先？唔需要好多 training 㗎，我發覺唔使好多嘅training。咁當然你每一個小團隊都可能有啲人會搞下食飯啊、party 啊各方面嘅，冇所謂嘅。呢個係一啲嘅聯誼活動，我覺得係需要嘅。但係咧一啲正式嘅做法就係30分鐘嘅 SOP 說明會同埋去廈門咧係必須。你要做，甚至你要知，甚至每一次都參與，你先至會有機會升到 M2 嘅咁咯。咁好啦，咁大致上今日我分享到呢個為止啦。咁我想問一問先，有冇問題想問先？暫時頭先按住頭先講嘅一啲嘅內容當中，有冇問題想問？好，有冇先？有冇？好啦，咁調翻轉啦。我想問大家，今日呢個會議有咩得着？簡單，可唔可以大家開麥分享下？而家可以開咪嘅。哦 Ruby 嘛 ？Ruby 想講啦。係啊，知道少說話啦。係學識少說話，OK。係跟住，仲有冇其他人？大團隊係由好多小團隊組成。OK，好啊，繼續跟住。知道一啲點講咧，巧妙啊！巧妙。因為我唔係組織行銷出身㗎嘛，所以呢樣嘢真係唔懂。但係我聽完之後，原來幾得意喎，有啲嘢可以偷下師。OK，幾好，唔錯，多謝火哥啊，多謝各位。Thank you, thanks。知道點樣去上 M1、M2 啦。我哋應該有幾多？大約嗰個陣啊，同埋嗰個 training 點樣去上 M2 係需要去學多啲 SOP 啊，咁樣去
有個方法知道。多謝富哥。Raymond 啊 Raymond 哦，OK，加拿大，sorry 話，係用咗我老婆名。 OK 話，thank you，thank you。報告，記住報告好緊要，報告左邊右邊，永遠記住呢個，左邊唔過右邊唔過，係，好，跟住 Hello，哥哥，係我係新加入冇幾耐嘅，而家都踩緊部機。我今日上 Zoom 咧，想見下你啊。同埋最大得係啊，係啊，最大得着咧就係知道咧，原來說明會啦，其實我覺得說明會好緊要嘅，係啦，我諗我會去聽，同埋mark低咗啲重要日子啦，咁我就覺得哦，原來雖然新發展，但係原來大家都好想將件事做得更加好，同埋發得更加大咯。咁呢個係我得着最多嘅，係啦，認識到大家，唔該晒。thank you，繼續努力。Joey 啦，Joey，hello。係好實際，咁咧就知道咧上到 M3咧就可以揾到佢嘅收入，呢個就係我目標啦。繼續跟住就跟住火哥。講呢啲嘢，OK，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Next 有冇？請問咧嗰個30分鐘 SOP 個片咧，可唔可以掟多次出嚟啊？可以，陣間會掟翻出嚟嘅，OK 啊。好，唔該晒。喂，啲 leader 講下嘢啊，leader 喂。我講 Mandy 啊，Mandy，其實真係好多謝你啊！因為其實呢幾個月咧都見到你係勞心勞力啦，同埋 Paul 嗰啲啊，Francis 嗰啲，即係大家都花咗好多精力，都希望我哋香港團隊即係做到更好嘅成績啦，係咪？就真係基礎功啦 ，M1 咧好緊要嘅，即係懂得去點樣去複製啦，點樣去學習到自己真係要成長嘅，係啊。例如我哋要學習講 OPP 啦、SOP 啦，咁樣好緊要嘅。係啊，多謝你喎。Welcome，講呢啲，繼續。Emily，哥哥，係啊，跟跟住成功者就係捷徑啦。咁有個方法俾大家，咁其實就係 copy 啫嘛。Thank you，準 M2 啊，係跟住咧，仲有冇？阿靚媽咧，係咪靚媽？係咪靚媽？靚媽喺度，喂，係聽到，係聽到啊？聽到今晚聽到就係真係成功都係3步啦，係啦，就 SOP 啦、OPP 啦，去廈門啦，咁同埋要幫下邊啲人去真係令到，我記得你有打俾我㗎，我未升 M2 之前，你要我揾左5個右5個出嚟嘅。咁我真係有聽你講咯，跟住就去部署點樣去幫佢哋，即係幫佢哋啊，幫佢哋升到 M1，自己就好自然就會發生咗 M2 咯。係啊。如果邊個想我打俾你嘅，你話俾我知啊。OK， 唔好太我係肥肥啦，我都聽到就係成功有方法咯，咁所以唔明就問咯，即係唔好自己盲目亂咁嚟，跟住搞到自己又攰又熄咗團火咁樣咯。好啊。應該放心，你團伙邊有個耐識啊你。我其實唔使去廈門，我已經好有火。去完又可能即係同人講嗰個信心又嗰個感染力會強啲咯。係啊，好好啊真係。阿卡華啊。其實聽完就覺得都有啲要執翻嘅。咁就其實多啲翻去聽說明會，其實我次次都想聽完整嘅，但係次次未聽得完整，咁就係咯。咁啊，我 OK，你打俾我嘅。OK 啊，好啊，我放心，我實打俾你。OK，next 有咧？阿 Jessie 嗰啲咧，係咪啊 Jessie？我喺度啊。點啊？係，咁就今晚聽完之後咧，就覺得係重溫咗一次我行過嘅路啦。咁因為我升 M1 嘅時候咧，咁其實即係阿火哥啦，你啦就真係嘅你咧就除咗係要開個業績圖睇之外咧，你會無端端 send 個信息嚟話，喂，你開個業績圖，你直推嗰啲報晒上嚟先啦，報一報俾我聽先咁樣。即係我覺得
真係團隊要咁樣帶出嚟嘅，尤其是係我自己學咗你個方法咧，其實同每一個無論直推或者唔係我自己直推人咧，而家都係開3人群組咁去做咧，其實個效率會好咗嘅，即係起碼佢哋會應機先啦，而家，同埋真係會開始有行動咯，係啊，有用，有啲用啊，好有用。Thank you，thank you， thank you。好，next，仲有冇？有冇人想分享？係咪 OK 啊？阿 Kid 啊，有冇嘢？阿 Kid 或者阿 Julia 或者阿 Henry 係咪度？Henry 睇先。Henry 係咪啊？阿 Daniel 喺度喎，Daniel。係啊，Daniel 啊 ，Daniel 分享下 Daniel。Daniel 唔知喺咪度啊？Daniel 唔該，阿 Kid 你玩下下，有冇嘢想講？都基本上我哋都做過晒呢啲嘢嚇，不過就唔係好多人知啦。咁我就覺得都要即係跟進嗰度就好緊要啦，因為好多人推薦咗啲人咧入嚟就完全係冇跟進嘅有啲，咁所以你話要升 M2嚟講就相當困難嘅，係啦。咁啊，無論佢嗰組係咪佢啲推薦落嚟，你都要認識啦。我自己覺得啊，咁同埋我自己有個習慣，就每日都會睇一睇嗰個組織圖嘅。咁就所以對嗰個組織圖非常理解啦、了解係啦，同埋擺位嗰度咧都要有啲技巧嘅，係啦。咁就佈局亦都好緊要啦。我覺得最緊要都係同你嘅推薦人同埋對上嗰幾個推薦人要傾咯，咁樣咯。咁就今日阿火哥都講得好清楚啊，其實都基本上成功嘅元素今日都講咗差唔多七七八八㗎啦，咁樣咯。我分享咁多。咦 ，Vicky 喺度喎，係咪 ？Vicky 喺咪度？Vicky 分享下，Vicky 分享下。咦？係咪 feedback？呢頭唔緊要，好啊。咁啊，睇下先，我揾多一兩個先。Mandy 啊，Mandy 啊，係咪 Mandy？定係忙緊啦，Mandy？睇下先。嗱，唔緊要啦，因為時間關係啦，因為我都覺得即係大家都應該差唔多夜啦，好夜啦咁啊希望今日嘅簡單分享啦，能夠咧去幫到大家咧去有一個嘅基本嘅跟進嘅目標，因為今日其實主要係講波粒嘅嘢比較多，同埋一啲策略性嘅嘢，就係點樣喺運用 SOP 說明會同埋咧帶佢哋下門咧呢3個動作當中之間仲有好多細節位咧係點樣做嘅，咁所以希望今日嘅分享啦，去幫到大家咧成功去快速上 M1，甚至成功快速上 M2。當你越幫到更多人上 M1 咧，其實你自己真係會升㗎啦，因為其實我哋玩累積嘅呢個遊戲咁咯。咁希望咧今日咧嘅分享咧就幫到大家啦。我亦都鼓勵大家咧，我鼓勵大家嘅就係咧將你哋今日學到嘅嘢，簡單一啲 point form 又好咩都好，你 drop 低咗咩度咧，或者一啲感覺、一啲感受，或者原來咁㗎。有好多時就係好多時你可能聽到1、2句説話就已經叮咗你啦。你可能未做呢個行業或者未知道，但係原來有啲咁嘅方法你就已經可以幫到你成功㗎啦。咁所以你將啲方法咧寫低佢，如果你 OK 嘅 post 埋上群組去分享翻出嚟，咁咧起碼會話到俾我知大家吸收到啲咩嘛，好冇？咁希望今日咧就係一個好嘅一個 ad hoc 嘅分享會啦，去俾到大家啦。OK，咁我哋預計咧禮拜3咧就會有個 training 嘅俾大家嘅。OK，咁就如果冇咩特別咧，就到呢為止啦。唔該晒 thank you，唔該晒。辛苦晒火哥，多謝晒。多謝晒，辛苦你啊！唔該晒火哥，多謝火哥。
Thank 多 you，謝大家晚安，大家晚安，晚安，晚拜安。拜，拜拜拜。拜拜拜，唔該晒，多拜拜。謝何哥，多謝多謝，拜拜。新加坡，好，係啊，拜拜拜拜， OK，good 大家 night，good good night， night，good night，多謝。拜拜。拜拜，用，拜拜，拜拜，拜拜感謝，thank you，係感恩的心。呢啲就，thank you，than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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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我代咗3個 point 啊，嗰個即係成晚我哋講咁多，我代咗3個 point 咧。第一個咧就係刺激下我推薦嘅人回本，尤其是嗰啲 potential 嗰啲 target 嗱，呢個好重要，我覺得。我頭先吸收到。第二樣嘢就係令佢哋見到未來。呢個其實我係參考咗你平時我聽你講咗好多次嘢啊嘛。咁咧我參考咗，我用緊嘅而家係我 copy 緊嘅。咁啊第3個 point 咧就係關注每一個新加入者，但我唔會每一個都會去關注嘅，因為首先唔會有咁多時間啦，可能裏邊抽一啲去做，因為咧好快我見到咧有啲人真係好有潛質嘅，但係有啲人咧真係好冇潛質嘅。冇問題嘅，呢啲睇情況咯，就係即係其實你永遠唔知道，可能你以為嗰人冇潛質，但係佢可以好有潛質嘅，有時會咁嘅。係啊，啱啊，我有聽你講過呢樣嘢，但係我都要選擇噶嘛。係啊你呢個講呢句説話，即係左又得，右又得噶嘛。咁但係我唔可以同時又選左同埋右噶嘛，我只可以選左或者右噶嘛。咁所以根據一個表面嘅觀察，我會做一啲嘢先咯。但係你講得啱㗎，可能我錯㗎。不過唔緊要㗎，篩選咗其實其實都冇錯嘅。係啊，你篩選咗第一站先揀咗，所以點解先揀咗個10個出嚟先咯？左邊5個入邊，但係唔代表其他嗰啲唔得噶嘛。冇錯冇錯冇錯。之後又突然間會爆起上嚟噶嘛。咁不過嗱，我個睇法就係如果我揀呢個左5個右5個咧，喺我自己直推嗰啲人揀咧，就好過喺其他啲人擺出嚟嗰度揀嘅。呢個永遠都係，一定係你直推係最好嘅。你有啲人唔係咁多直推嘛，有啲人可能淨係擺咗一邊噶嘛，另一邊未有。咁啊係啊，佢哋可以借用嗰啲人咯嚇。咁但係嗰啲人你都要跟噶嘛，咁樣。啱嘅啱嘅，不過時間上又跟唔到咁多啦，就不過一路學習啦，見你多啲會好啲咯，見你少啲就少啲着數噶啦。你唔好怪我哋成日嚟煩你就得啦。唔會嘅，唔會啦，OK 嘅。OK。好，咁啊，到呢為止啦，thank you。係啦，好，拜拜。拜拜，拜拜。